你哋有冇遇過一見鍾情，令你不能自拔、失去理性嘅人啊？幾年前我遇到佢，見過一面之後，我每日都諗住佢，每日都想得到佢。佢嗰時得7歲，少少年紀，你哋睇下個樣就一把年紀。朋友都勸我唔好搞咁多嘢啦，麻煩嘢嚟㗎。我冇理，最後都係同咗佢一齊。相處咗一段時間，大食大瞓遲鈍，我知啊，呢啲我一早就知。真正愛一個人，只會睇到佢嘅優點。愛情係盲目㗎，我亦都冇否認。喺香港其實冇乜嘢可以同佢做到。佢喺外國生活，應該會開心好多。曾經都諗過分手，偷偷地上下網，睇下呢個世界其他選擇。呢個外表幾好，身材正，皮膚靚，嗰個條件又好似幾好，好似我唔係要好似，佢就係佢，好似佢就只係好似佢，根本就冇人俾到嗰份感覺我亦唔想扮對其他人有感覺，我想一直照顧佢，我想佢願意一直俾我照顧。人生短暫，能夠遇到令你失去理性嘅人，是但啦，唔使太清醒。